咚咚咚咚！哇！東華幼稚園奇趣頻道。真係要小心啲啊！佢哋每一個眼界都好準㗎。係啊，唔止眼界準，節奏感都好好㗎。佢哋仲可以穿越時代古今，仲好有型睇我哋添。我估觀眾朋友都唔知我哋講緊乜，咁我哋千祈唔好話俾佢哋聽。今集我哋係介紹嘅學校嘅神射手表演活動。好啊，一於唔好話俾觀眾聽。唔知幾時到我哋埋位呢？唔知等到幾時呢？